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店長啊！記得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，同埋 like 晒我啲片啊！好啦，今日同大家開一對比較少見嘅992。好啦，呢對呢就係 M992AD 啦。之前話係 Concept 同埋 New Balance 嘅 crossover 嚟嘅。好啦，大家望一望啦，哇！見到皮加格仔，好啦，大家睇下呢對鞋先啦。呢對鞋話就話 Concept 同埋 New Balance crossover 喎，但係一啲 Concept 嘅資料都唔見印喺個鞋盒同埋對鞋度嘅喎。好啦，望一望對鞋先啦。呢對鞋呢，就用咗皮做個底邊，呢度全部都係真皮嚟嘅。好啦，呢啲呢，就係鏡皮，呢啲都係真皮嚟嘅喎，再配咗格仔紋嘅喎，仲有少少英倫風格，好懷舊 feel。呢個 N 字呢，都係做翻3M 效果，大家睇唔睇到？好啦，慢慢俾大家望下 detail 先呢對鞋。呢啲位呢，都係做咗格仔嘅喎，992有反光嘅呢度，都係3M 效果。後邊呢，就 USA New Balance。都係真皮嘅，啲穿鞋帶嗰啲位。前面呢，就係紅藍色格仔，中間呢條鞋脷呢，就配咗啲黃色同藍色、紅色嘅格仔紋嘅布喎。呢度都係同翻之前嘅992一樣啦，用翻3M 反光，配翻白色鞋帶。都係收翻個字喺度，配以992，但係呢，就毫無 detail 位講過，呢對係同 Concept 一齊 crossover 嘅喎。之前喺 Concept 個 website 只係見過一出就賣晒，就唔見再有補貨。好啦，睇埋另一隻腳啦。真係好吸引，皮做下底，再配以格仔布，呢啲可以係襯西裝呢啲。墊啦，睇下個鞋墊有咩特別。個鞋墊都係普通992嗰個鞋墊，又冇印住 Concept 嗰啲字，左右腳都係一模一樣嘅啫。個鞋底好啦，記錄翻啦，就係普通992個鞋底啦，一模一樣嘅，都冇特別配色。好啦，呢對鞋係介紹咁多啦，但係呢對鞋真係好少見，同埋非常之吸引，店長都覺得佢好靚。好啦，如果大家有興趣嘅，可以上網揾下，睇下買唔買到啦。好啦，係咁多啦，大家記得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，同埋 like 晒我啲片啊！
等我可以揾多啲唔同嘅鞋翻嚟開箱拍片俾大家睇。多謝啊！陣間仲要俾啲我上腳圖大家睇，記得睇埋喎。拜拜。